去個廁所先。咦，冇廁紙嘅，再餵個茶先。冇嘅，啲廁紙去晒邊啊？唉，飲唔到啦，都去咗廁所先。廁所終於去完啦，但係而家冇廁紙喎，唔通我要？喂，天朗，阿爺啲廁紙已經用晒啦，而家周身不透，你可唔可以幫我落街買啊？唉，我都想幫你啊，但係阿爺可唔可以救下我先啊？喂，乖孫，睇嚟都好急喎，連屋企門都冇鎖。嗱，你嘅廁紙啊，好，唔該晒。喂，點咁失策嘅？廁紙用晒都唔買。唉，一時冇為意，買漏咗啊！咁又難怪嘅，我都試過同樣嘅情況，屋企廁紙走用完，我又唔醒起，去到周身不痛嗰陣時又冇得捽，真係好辛苦啊！其實呢啲情況係可以避免嘅。有咩方法啊？我哋學咗咁多年運算思維，就係用嚟解決我哋日常生活嘅問題㗎嘛。點解決啊？既然問題係唔記得咗補充物資，咁我哋就設計一個程式幫助我哋補充物資啦。屋企人或者社區關愛成員可以喺我哋個 app 度發現物資唔夠用，咁咪可以幫到老人家添購物資咯。我哋所設計嘅作品係一個利用物聯網 IoT 嘅儲物櫃，就算唔喺屋企，用家都可以遙距知道儲物櫃入面嘅情況。感測器會接駁到 Arduino 同埋進行實時量度，收集到嘅數據會經過物聯網，手機裏面嘅程式都可以收到㗎。手機應用程式可以設定擺放物資嘅名稱同埋剩返幾多，就要做出提示嘅臨界值。當感測器量度到嘅數值超過臨界值，程式就會發出信息提醒用家補充物資。程式仲可以快速導航用家去到唔同網上購物網站格價同埋購買相關嘅物資。點啊？呢個設計啱唔啱你哋啊？幾好啊！如果一早有，咁就唔使好似我今日咁彷徨啦。呢個 app 唔單止可以為大眾生活帶嚟便利，更加可以幫助有需要嘅人士，例如獨居長者，更有效咁樣管理物資。我又要安排一個上盤智能貴在家，物資管理人人跨。Yes。